嗱，呢個新聞咧就係楊思琦啦。咁楊思琦之前就話啦，哦，俾人恰啊！哎呀，喺劇組嗰度啊，有人欺凌我啊，嗰啲前輩啊好衰啊！咁啊，有人就估啦，係咪雙天鵝？係咪娥姐？係咪夏雨？仲有啲咩人係會咁樣帶頭去恰人嘅？咁啊，陳曼娜咧就出咗嚟啦。咁咧佢就否認自己去恰過楊思琦喎，仲大爆啊！恰人嗰個啊係雙天鵝啊，男嗰個就唔係夏雨啦。誒，如果係咁嘅話，大鑊啦！娥姐唔使撈啦，你咁樣去恰人，而家你嗰啲仇家親家走出嚟話，係佢去恰人啊，唔關我哋事㗎。咁有呢件事咧，陳曼娜娜姐就應該唔使講都得嘅。咁但係娜姐咧就選擇啦，我加多腳，不過呢腳咧就要伸落去雙天鵝嗰度，即係可以諗到咧，平時呢個人咧個人緣係有幾咁差。即係如果你係同佢 friend 嘅話咧，你係唔會加多一腳落去娥姐度噶嘛？你係會算數啦。哎呀，有邊個未恰過人㗎？佢哋嗰啲可能咁樣諗噶嘛，一次半次佢抵恰嘅，咁啊就唔講啦。咁但係唔係喎，阿娜姐出嚟講啦，係雙天鵝啊，唔係我啊。冤有頭債有主，你哋要咩咧？你哋就揾阿娥姐啦。男嘅係陳建鋒啊。之前嗰套劇集咧，唔係夏雨就陳建鋒啦，我唔知係咪陳建鋒啦。咁反正陳建鋒咧就退咗圈好耐噶啦。藝人楊思琦早前出席節目錄影嘅時候，就俾阿伍詠薇爆料啊，就話佢當年拍劇嘅時候啊，俾前輩帶頭恰啊，導致到當場崩潰落淚啊。事後啦，嗰啲網民就開始揾啦。咁結果咧就揾到嗰套劇咧就疑似係嗰套叫《翻丁一族》嘅劇集。件事咧就有唔少人開始關注啦。咁當中雙天鵝、陳曼娜、夏雨呢啲當年合作過嘅前輩就成為嫌疑人咯。不過啦，阿娜姐接受媒體訪問嘅時候嗱嗱聲撇清關係，然後爆出更加多嘅內幕嘅澄清，唔係集體嘅，係得一男一女咧係同楊思琦過唔去啦。女嘅係雙天鵝，男嘅就唔係夏雨，而係另一個已經退出娛樂圈嘅年輕男演員。嗱，呢一度咧，我哋咁睇啦。阿娜姐咧，佢係出嚟澄清，就話啦，件事唔關我事㗎，即係佢係連咧集體嗰件事咧，佢都要推埋啊。因為嗱，如果你淨係講雙天鵝係唔夠嘅，因為你講雙天鵝嘅話咧，就會變成原來你都有集體去恰過人嘅。你隻雙天鵝就帶頭嘅時候咧，你就有份嘅，你係集體嘅其中一個人。佢嗱嗱聲出嚟講，喂，唔關我事㗎，我冇集體㗎，來來去去得兩個人係咁樣做啊，嗰個人唔係夏雨啊，嗰個人係邊個啊？係個年輕嘅男演員啊。嗱，而家咁睇咧，阿娜姐係嗱嗱聲，不關我的事啊，千錯萬錯都係隻鵝。而家係咁樣啦。嗱，佢講啊嘛，陳曼娜爆欺凌者係雙天鵝啊。嗱，睇睇啦，陳曼娜接受明州訪問嘅時候係大方回應，否認自己曾經參與恰楊思琦。佢爆出更多內幕，話現場咧就得一男一女嘅演員針對楊思琦，女嘅雙天鵝啦，男嘅人就絕對唔係夏雨。如果唔係咧，佢一早已經出面阻止啦。即係阿娜姐嘅意思係，如果係夏雨嘅話咧，我就暗得佢住嘅。但係娜姐咧，但係娥姐咧，我就暗唔住佢啦。係咪咁嘅意思啊？佢話如果係夏雨，佢一早出面阻止啦。咁即係你阿娥姐做嘅嘢，阿娜姐係搞唔掂佢嘅喎。阿雙天鵝去恰人，佢阻唔到佢喎。原來咁威咁勁㗎，咁大支嘢㗎原來。你話呢排有直播 YouTube 都唔覺有推送啊？咁都冇辦法㗎。我係唔受 YouTube 喜愛嘅頻道啊嘛，咁不嬲都冇推送㗎啦。我自己亦都唔係好在意啊。咁冇推送由佢咯，你得閒睇到咪睇咯，睇唔到咪睇重播咯。即係我又唔係話好在意嘅，即係我又唔似得嗰啲人咁咧。個台少咁啲人睇就喺度唔開心成咁我又唔會嘅。咁
咁講真，即係你見㗎，就算有冇科金，我自己都係照咁做嘅，又唔會怨啲咩噶嘛。咁啊，多唔多人睇我都係照咁做嘅啫嘛。即係除非我好攰，咁或者係我有其他嘢做，想休息，咁咪唔播咯，係咯。嗱，呢度講遠咗啊，咁啊講翻啦。嗱，講翻那件事啊，佢否認自己黑喎。如果係下雨咧，佢會出面阻止喎。佢話嗰個男演員咧就退出咗娛樂圈好耐㗎啦。阿娜姐咧，阿陳曼娜姐就話啦，楊思琦咧嗰晚喺俾人鬧完之後，走入去化妝間嗰度喊，佢去安慰，唔單止有問對方心情，仲請佢一齊去食嘢。至於拍戲期間有人發甜品嘅時候，當楊思琦透明，阿陳曼娜咧就話啦：哎呀，我都唔喺現場。咁我冇辦法俾到評論嘅喎，但係強調成套劇入邊咧就冇所謂嘅一班人聯合欺凌，佢覺得呢種説法對在場嘅其他人唔公平。嗱，咁樣講啦，佢嗰個感覺咧，應該就叫做去推翻咯。佢唔想你講到話全部人咧都有恰人。咁但係喺楊思琦嘅角度咧，佢可能會咁樣覺得嘅喎。喂，我俾人恰啦，你哋全部人咧有啲人翹埋手喺度食花生，有啲人就唔幫口，甚至乎你可能你有啲人咧講過一兩句咁樣咧咁就可能係會叫做個感覺唔良好啊。你講過一兩句，佢覺得感覺唔良好嘅，當埋你哋係一份嘅啦。即係你企埋喺度，即係嗰一隻嘢就企喺度恰人，咁然後隔離左右咧又有啲人企喺度喎，佢可能下意識咧當咗係同一班人咯。即係呢一樣嘢，我覺得就唔出奇嘅。始終嗰個個人感受咧係大嘅，因為佢係當事人啊嘛。即係俾人恰嗰個一定覺得哦，你成班人企埋喺度翹埋手，佢鬧我嘅時候，你哋又係翹埋手喺度喺隔離嘅，唔出聲嘅，喺度食花生嘅，同一班同一伙嚟嘅。佢咁樣覺得噶嘛，即係你俾人恰嗰個時候嗰個感覺咧係最強烈嘅，係啊。咁啊，而家事後講乜咧？其實我覺得就都冇用噶啦。楊思琦都俾人恰咗好多年噶啦，我唔知點解要恰佢咯。話晒都係港姐啦。咁啊，陳曼娜亦都講到啦，佢話拍呢個翻丁一族嘅時候咧，對無線好失望喎。由於公司規定，如果未完成每年嘅拍片量，就需要還數。佢唯有係接咗呢套劇，但係喺入邊咧就行行企企咁樣嚟還數啦，一句對白都冇啊。最終佢接受唔到呢個咁嘅環境，就選擇離開無線，去到王維基旗下。除咗得到7倍嘅人工之外啊，更加可以過氣癮同埋獲得重視。咁其實或者咁講啦，而家香港嗰個市道咧其實好差，唔止係經濟嗰個市道啊，嗰個差嗰個情況咧係你電影電視都差嘅。咁 TVB 唔知道係咪叫做已經提前睇到呢一個差嘅情況，所以佢唔再做太多大嘅投資啦。因為當年咧，我記得我就寫過一份 proposal 嘅，當年啦，2014定15年嘅時候啦。咁我嗰份 proposal 度寫到啦，我話其實而家咧呢個社會啊，即係幫人寫 proposal 啦，唔係我自己嘅。即係呢個社會已經係出現緊一個現象啊，就係去電視化。去電視化呢一樣嘢咧，你係不可逆嘅，係不可逆嘅。你記住，手機、電視，你可能電視睇嘅都已經唔係你傳統嘅電視台啦。咁喺呢一個去電視化嘅情況底下，你傳統藝人嗰個生存空間係會越嚟越少啊。可能 TVB 自己都睇到啊，所以佢縮皮縮減啊，對你啲藝人有咁差得咁差。咁啊，費事咧，我俾完資源谷起你之後，你哋走啊嘛。咁啊，反正啦，亞視都拜拜咗啦，繼續掟壽包拜拜咗啦。咁冇競爭啊嘛。咁你王維基個台又開唔到起唔到啦。咁咁樣嘅情況底下咧，佢唔會再抌太多資源落去嘅。你睇到而家 TVB 嗰啲電視劇好睇嘅咩？我好耐冇睇過啊。
好唔好睇我答你唔到啊！你哋有睇電視嘅，我知佢好唔好睇啊，好唔好啊？嗱咁講啦，呢一個新聞咧就係番丁一族嘅男演員欺凌楊思玲，嫌疑人有5位，退圈嗰位咧就有重大嘅嫌疑啦，係邊個咧？嗱，我哋啦睇下啦，陳曼娜受訪嘅時候撇清關係啦，就話絕對唔係夏雨啦，唔係夏雨，咁啊許紹雄就去咗噶啦，咁應該都唔係佢啦，唔通係許都仲有做噶？冇節目啫，冇嘢拍啫。陳鍵鋒就應該係退咗圈噶咯。嗱，我哋睇下佢講咩啊？嗱，而家啊睇啦，現年48歲嘅陳鍵鋒咧，曾經係 TVB 力捧嘅明星之一啦，同林峰、吳卓羲、黃宗澤、馬國明、黎諾懿齊名。當年生得叻仔啦，喺約滿 TVB 之後咧，冇再續約去咗內地發展啦。但係近年受到腦血管嘅遺傳病影響而淡出娛樂圈，曾經轉做潛水教練。哇！你有腦血管嘅病，你又去做潛水教練，咁咪仲加傷自己嘅身體咯。咁我有好多技能嘅喎，幼兒護理、獨木舟、盲人手語、潛水牌10幾個技能啊！近年啊最新廚藝啦，仲喺曼谷讀緊呢個巴黎藍帶廚藝學校嘅課程。以第一名嘅成績畢業，多才多藝啦。佢呢一個咧，當年咧，佢仲有拍嘅時候咧，佢就喺大陸紅噶，喺大陸係紅過噶，係一線嚟噶。當年喺大陸係啊，試過做到一線噶。咁當年咧，嗰啲港澳嘅唔係港澳，係香港嘅男明星咧，或者香港嘅明星咧，翻到去咧係好吃香嘅，好似陳曉東咁啦，佢話佢當年翻大陸拍嗰啲電視劇咧，係最高係可以去到7位數喎，舐唔舐你嘅喎？仲話佢當年係喺大陸拍完電視劇冇網管嘅時候咧，冇而家咁強監管嘅時候咧，佢當年拍完電視劇咧，係即刻係可以喺香港買一層樓啊，係啊，所以佢係有好多樓喺身嘅。陳曉東嚟睇下啦，做健身教練啦，咁楊明而家仲拍緊嘢啊，拍緊愛回家，咁即係唔係楊明啦，唔係楊明啊，係啦，繼續啦。你話呢啲網台叫阿思琪見好又收，當年係做咗啲嘢先會俾人杯葛，話當時都係現場，所以唔好跟車太貼，冇跟車太貼，呢啲係新聞嚟噶嘛。佢新聞點講，我咪點講咯。我冇乜點加個人意見啊。我最多都係話阿娜姐督雙天鵝啫，啱唔啱啊？咁如果係有人爆佢大鑊嘅，咁我哋都係照報㗎。我冇跟車太貼㗎。咁呢個新聞係香港01整理㗎嘛，唔係我整理㗎嘛。你啲頭盔戴到實一實㗎嘛。嗱，敖嘉年啦，現年49歲嘅敖嘉年啦，喺2020年宣布離巢啦，同無線講咗拜拜。事隔10個月，用自由身嘅方式就翻去拍劇集，升呢做男一啦。2022年更加係過檔開電視，同梁嘉琪一齊主持節目。佢當時透露啦，26集嘅節目拍完啦，即刻咧就會去拍舞台劇或者新劇啦。咁佢係叫做仍然係活躍嘅喎，係咯，佢舊年都仍然活躍嘅喎，目前都活躍嘅喎，真係唔係許喎。係咯，黃智賢佢都係活躍噶，都係活躍噶，係咯，佢當時都42歲噶，咁應該都唔係佢喎，係咯，佢到而家都仲有劇集，仲有成噶嘛，佢仲搞咗個中佬嘅男團，係咪中佬啊？驅風遊男團啦，總之係咁搞咗個驅風遊男團。一齊去出 show 嘅喎，佢仲有表演嘅喎，咁即係佢仲係活躍嘅喎。下一個呢個邊個啊？呢個係彭浩峰啊，而家55歲啦。嗱，你睇下先。咁但係應該都唔係佢喎。佢嗱，你睇下啦，佢係需要籌醫藥費噶嘛。為咗生活同醫藥費，佢話近期積極復工，去到大陸去拍劇。即係佢去大陸拍劇嘅喎，即係如果你咁樣篩選法嘅話咧，你咁樣篩選法嘅話就得翻佢嘅喎。咁到底係楊思琪係做咗啲乜嘢咧？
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啦，好似楊思琦咁樣咧，其實都玩夠㗎啦。係啊，即係而家工作又多咗啦。咁啊，李榮豪嗰單嘢又平反咗啦。你未婚生女嗰樣嘢咧，而家大家都唔係話好介意啦。咁嚟到呢度應該要收㗎啦。係啊，陣間你講一句，人哋又講一句。然後係冇證據噶嘛，你哋大家對質點對質啫？大家冇證據嘅情況底下，盞洗臭翻自己個名，我覺得楊思琦就唔好咁樣做咯。係啊，你而家見好就收，嗱嗱聲收咗佢先，咁之後咧再作打算，係咪啊？你難得啊，而家你無論大陸網友啊、香港啊乜其他識聽廣東話嘅人，對你個印象都好轉咗啊嘛，努力啲開多幾場直播。賺下錢咁啊算啦，唔好搞咁多嘢啦。再扯落去咧，你知道㗎啦，你唔知邊個搶口㗎嘛？陣間娥姐一出到嚟，佢又講一份，你又講一份。喂，呢啲娥姐好搶口㗎喎，唔知佢講啲咩㗎喎？佢話你唔知做咗啲咩得罪咗佢，跟住係死無對證喎，因為你而家講嘅又係咁，佢講嘅又係咁啊。咁但係我又想講一樣嘢喎，呢件事咧。唔係楊思琦撩起嘅喎，係啊五姑娘喺佢自己個節目嗰度講話楊思琦俾人恰，咁楊思琦係一路都話自己咧係唔想講唔想成㗎啦，佢亦都唔知道呢件事，唔知道上節目會講到呢件事，就係咁樣啦。咁啊唔係楊思琦撩起嘅呢件事，但係我覺得再問就應該係要諗辦法見好就收啦，唔好搞太多嘢，盞係搞到自己啊！對楊思琦嚟講，係啊，好似而家咁啦，而家個個都喺度估緊邊個男明星㗎。咁但係對楊思琦啊，對楊思琦呢段時間，我見楊思琦係多咗好多嘅 job 㗎。嗰啲嘅剪彩啊，或者係嗰啲咩汽車發佈會啊，都有請佢過去啊。係應該都幾好數啊，我覺得。即係唔好話貴啦，咁啊衰衰地啊1-2萬點都有啦，係咪啊？話晒都係前港姐啊嘛。嗱好啦，咁啊呢個新聞咧又睇到呢度啦，咁啊見到啦，我楊思琦拍過節目嗰啲咧，或者拍過劇集嗰啲咧，都走出嚟講啦，唔關我事，係邊個邊個。咁其實亦都反映到係有發生過呢啲咁樣嘅事嘅，係有發生過嘅。咁但係點解咧？個成因係點解咧？我哋係唔知道啊。嗱咁啊睇下之後咧，仲會唔會有人繼續爆更加多嘅料出嚟啦？好啦，咁啊呢個新聞咧同大家睇到呢度啊，咁有咩想講就下邊留個言啦嚇。